嘅秩序。嗱，呢個其實我哋要去反，我哋更加多煩惱，更加多執着。而呢樣嘢令到我哋唔舒服噶。咁而股票市場咧，你唔計較，你就冇得勝。係。但係如果你計較咧，其實你係打緊個折，打緊個仗。而打呢個仗，究竟嗰個，因為戰爭最終嘅目標就係想睇住和平活得更好嘅啫嘛。係嘛？你唔係想戰爭窮兵黷武，改變世界。唔係，想改變世界，你都係想活得更好啫嘛。即係你到頭來都係想活得更好、安穩、平靜啊嘛。係。但係你不斷打仗喎。你諗下喺股票市場裏面係點咧？邊日係你嘅覺得我哋可以係安寧，可以係享受和平嘅日子啊？邊日咧？冇啊！嗱，你呢個已經話俾你聽，你係不斷作戰裏面，你係輸咗噶啦。即係喺計較裏面咧，你係已經係不斷喺作戰狀態。如果你唔識抽離嘅話咧，你一定係覺得好唔舒服嘅，好不安嘅。片刻嘅安逸，你又驚冇，又驚冇埋。咁我哋因為係移民嘅後代咧，我哋係冇辦法，我哋就要喺計呢個 DNA 嘅計算嘅 DNA 求生嘅 DNA 後邊咧，我哋要增加多少安逸同埋智慧，即係智慧嘅安逸啦。所以咧，我咧奉勸大家係一句說話啦，做事就要嚴謹。做人就要求其，但係好多人咧就係撈亂晒嘅，即係譬如你做事你梗係計算啫，得與失，喂，好似4點半咯已經，乜嘢都已經完結啦，棋子都收埋啦，而家咁你仲咁緊張做咩？嗰陣時係做人噶啦嘛，唔係做事噶啦嘛，咁但係啲人仲咁緊張，聽日點咧？聽日點咧？咁我哋變咗就繃緊啦。我哋試下，如果你當你係仲喺個股海裏面，即係想係持平嘅話咧，你就當佢係一個戰爭。不過呢個有鬧鐘嘅戰爭，有開始戰爭完結咧，你就停，跟住做翻人，做人就要求其啦，就唔好贏錢係輸生活啊！係啦，啱啦。就算俾你贏咗錢，你一路都繃緊，夜晚又瞓唔着，咁你一定輸咗你嘅生活。係啊，輸咗你嘅生活啊，甚至乎同即係家人都即係個關係。呢個我就覺得真係好我見幾多噶。係佢當然係原本呢班人嘅性格係有啲嘢啦，好緊張啊，好執着於對錯啊、成敗啊。咁啊，對家人本來都幾好嘅。咁但係其實金融海嘯或者金融風暴嗰陣時，即係幾個大嘢之後呢，其實好多家庭係有好多問題出現嘅。即係原本人原來咧係由冇到有呢就 OK 嘅，有到精係最好啦，到多與精就更好啦。唔係由多或者精咧到少，到冇咧，人係抵受唔到嘅。原來人係可以有好多時係共患難，又未必即係最好就能夠共患難有共富貴啊嘛。共患難原來係易過共富貴嘅。因為富貴咧，你由富貴，其實我哋依家全香港都有富貴噶啦，因為我哋有安全網，我哋有一個即係都幾好，即係其實嗰個整個 GDP 啊，即係各方面，我哋其實唔係喺貧窮線，其實咧即係我哋嘅，尤其是我哋社會架構都有幾多嘅互相支援嘅，無論係政府嘅支援、朋友嘅支援，係慈善長人翁嘅支援，或者我係家庭 extended family， 即係延展家庭嘅支援。其實我哋唔孤單，亦都冇真正嘅大危險。你唔好識讀到呢3樣嘢得㗎，有你就冇計啦嚇。呢個社會3大害，咁你冇咗呢個即係識讀到呢3樣嘢咧，咁你就發覺唔會餓死嘅喎，從來冇人因為咁而餓死嘅。有乜問題咧？你只要將你洗盡鉛華，開開心心，可能你冇嘅時候先最快樂咧。我有另外一句說話就係：當我一無所有嘅時候咧，我就一無所缺啦。係嘛？但係當你一有好多嘢嘅時候咧，你缺少更多。即係一念之差啦。你又覺得係即係諗開少少，其實就即係你點睇啊？係啦，即係。天大地大啊，開闊天空啊，根本係吓。我嗰個股票啊，或者金融啊，或者經濟啊，甚至乎係經濟之後我哋家庭上面嘅爭執，都係生活嘅一部分嚟噶嘛。同埋我哋最喺節目最初期，我哋講人嘅適應能力係奠定我哋係異於其他。但當然唔係話啲同倉鼠好最大。同倉鼠就係我哋嘅思想嘅適應能力、智慧嘅適應能力，唔係講體能嘅適應能力。真係體能適應能力，我哋比隻貓或者狗係仲差係嘛？但我哋嘅智慧適應能力係應該係叻過晒隻倉鼠啊、白老鼠啊、其他嘅動物噶嘛。但係我哋竟然自投羅網。咁所以我覺得一遇到考驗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咧就唔應該打低我哋嘅，反而令我哋更加知道我哋嘅弱點喺邊度，然後去係填補咗佢，然後令到自己更加快樂。
係啊，咁啊最緊要咧，即係面對自己，咁啊，即係咁先至可以咧，即係正視到個問題咧，咁令自己咧活得更加強、更加開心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即係我哋今日年初一咧，點解揾到阿葉恩明醫生咧，同我哋傾下偈。咁啊，因為平時真係唔係好夠時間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藉住年初一冇事啦，咁啊大家都反照下自己啦。咁啊，即係投資咧，有陣時真係唔好俾個市場咧牽引住個情緒，呢樣係最緊要。係啊，咁啊，除咗因為啲數字會牽引你嘅情緒咧，除咗會影響到你嘅投資決定之外咧，亦都會影響你同身邊啊、屋企人啊、朋友嗰啲嘅關係啊、個感情。所以希望今年龍年呢，大家一定咧要一團和氣啦，和氣先至會生財啊嘛。係啊，喂，頭先講起啦，你去買蓮花啦，你買到盤桔喎。係啊，我年年都走去運桔㗎。咁啊，一定要運翻屋企㗎啦。不過即係運送呢個年桔咧，翻屋企都幾費周章。係啊，冇錯。所以咧，我就買咗一盤咧，就唔係太大啦，大概就半個人咁高啦，即係3尺到，3尺2-3尺到啦，係2-3尺，即係自己可以抬到噶啦。桔都有分好多隻喎，又有嗰啲四季桔，咁啊又有嗰啲咩砂糖桔啊，好大個嗰啲係咪？原先咧，我往年就四季桔啦，因為咧可以再用啊，即係。即擺完之後可以浸鹹金桔啊嘛！哇！你年年都浸，用唔用到咁多咧？其實我會咩噶嘛？送禮自用佳儀啊嘛！自己飲啲跟住送啲俾人咯。但係因為經過咁多年之後咧，就真係屋企都好多係儲埋好多啦，係好多儲備啦。所以今年咧轉一轉啦，我哋今年就買咗龍膽桔。龍膽桔咧比起四季桔咧就大少少脹啲嘅。會唔會粗糙少少？你啲四季桔就好滑噶嘛，平時係啊，係咪粗糙少少？佢都係滑嘅。咁啊，佢都係滑嘅。個形狀都係差唔多。形狀差唔多，只不過係大啲。類似即係比起四季桔可能係double 一個 size， 肥啲咁樣咯。咁跟住翻去就攞啲絲帶，我就中意幫佢綁個蝴蝶啊，跟住揾啲貼紙啦，貼個福字啊，貼個桔字啊，咁啊將佢哋貼到好似棵聖誕樹咁樣博富字咯。咁啊好睇啲嘅，靚啲啊！過年啦，紅當當咁啊，好意頭啲咁啊，靚好多嘅嚇，好有心機嘅你啊，即係裝修屋企啊，或者係因為你又學畫畫噶嘛嚇，咁所以對於啲美學都有啲要求喺度。有啲要求，有啲講究啊。係啊，好，咁我哋一陣翻到嚟咧，繼續接電話同大家咧就玩下遊戲，送下獎品啊！交通銀行，你的財富管理銀行提提你。中午12點，交通銀行交稅通推出零息優惠，實際年利率低至 2.49 厘，查詢22699699。新城財經台新聞報道。而家係楊潔晶報道新聞。大批嘅市民到大埔嘅林村拋寶牒許願，祈求喺龍年事事順境。有市民就希望身體健康，香港喺龍年更加和諧，每個人都以和平理性嘅方式表達意見，減少衝突。亦都有市民就希望下任嘅特首為香港帶嚟新嘅氣象，特別要關注基層嘅問題。小朋友就希望學業進步，有長者話60幾年嚟每年都嚟許願，覺得近年嘅氣氛不及以往熱鬧。另外，林村1連15日會舉辦